係啦，呢啲歌可能係比賽，唔係咁樣唱，就送俾大家，同大家一齊分享。所以你已是流水，全因為你變出千般美，全因為你變出白羊氣，留下歡欣的印記。睇下有啲乜嘢做得唔好咁樣嘅一位，好用心嘅呢個歌，多謝 Jackie。同埋聽做緊音樂劇嘅，佢係嗰啲1連3場，就係朝頭早一場，下晝一場，夜晚一場嘅。因為打風，平時唔係咁嘅，因為係啦。
因為我就好中意佢，喺我心目中即係佢好多歌都影響咗我，係啦，然後，哎呀，好緊張啊，好，跟住落嚟呢首歌，我哋重新 rearrange 過，就係重新編曲。唔係送俾大家，因為大家買飛入嚟㗎嘛，我前面講錯咗咪啦，包容啦，即係送俾大家我嘅心意係，然後請欣賞跟住落嚟嘅呢一首歌。This world makes you crazy. You've taken all you can bear. You say that you can然後佢同媽媽兩個都中意唱歌，然後成日咧我哋會去嗰啲會咧，佢哋就會男女對唱嘅，幫佢唱其他嗰啲歌，係，所以其實細個我係喺屋企我唔夠膽唱歌嘅。我喺唔同節目做導師嘅 style 都唔同。係。然後我就記得係小紅書佢好鼓勵我，俾咗好多好温暖嘅字眼俾我。然後我好想講，其實好多年前有聽你嘅音樂，真係我同我台下個北京嘅好朋友，我哋拎住你哋嘅 concert 係。
就係類似好中意嘅歌，比如話11000公里啊，你哋嘅 Just 歌。 the two of us，just the two of us。 Yes，係，我覺得北京飛過嚟睇啊？冇，即係我哋睇嘅嗰啲片段啫。多謝你。我真的喜歡你現在的樣子，我真的喜歡你這樣的任性。有人話 TVB Music 嘅，佢就話：哇得歌話得啊，哇好得個得㗎，哇好勁啊！之前係做啲陳慧嫻啊嗰啲，哇泳兒啊嗰啲，哇真係好勁嘅 artist 都出自佢嘅手，然後佢而家帶領住我哋成班 TVB Music Group 嘅歌手一齊都得係，但係呢個點可能係但係因為天 Sir 好多謝你嘅。每一路嘅係我哋比賽完咗之後，睇呢個中年好聲音嘅 family 一直大家支持住我哋，多謝天 Sir，多謝高 Sir。我有啲時候，我記得我上一首《靈魂上面》個新歌出之前咧，我其實係我冇底嘅，因為我好耐冇出歌啦，我就 send 俾周 Sir 請佢幫我聽一聽。周 Sir 咧會寫好多好中肯嘅意見，然後佢會寫得好有條理，1、2、3咁樣，好多謝周 Sir， 係好多謝，然後跟住我哋好多謝 Heidi 姐姐。我累我害我話我問我一切事情已了結清楚，我只想禱告看明還能想得出怎虧待我，我最多把軀殼暫時就當